最近有好多廣州同埋香港嘅朋友問我哋，奇江新城有咁多新盤，到底嘅話咧，奇江新城去中山站有幾遠呢？今日我哋就開車實測，唔講規劃，就係講呢個真實嘅路況，帶大家睇下由屋苑門口出門去到中山站究竟有幾耐呢？經常搭我哋輕軌嘅去廣州、香港嘅朋友一定要睇落去啦。我哋呢個樓盤咧去到中山站只需要2公里，咁我依家個位置咧就喺保利天郡樓下呢一度，喺我哋嘅後方咧就係呢個輕軌嘅道路啦。咁我哋依家咧就上咗車，依家就出發去到呢個中山站。咁我哋睇下個時間先，依家個時間咧係15點45分嚇。我哋依家出發，首先我哋就要打開導航，搜索中山站停車場。地圖上邊顯示咧，我哋過去嘅話咧就4.1公里啦，10分鐘左右。咁我哋到底嘅時間係咪需要咁耐呢？咁我哋依家出發，依家我哋嘅車速咧勻速都係40零過去嘅。嗱，咁我哋依家嘅話咧就已經係到咗呢個中山站啦。咁個時間嘅話咧就只需要10分鐘。其實我哋啱先9分鐘就已經嚟到噶啦。所以咧，我哋比預想中我哋一個高德上面嘅地圖咧要快2分鐘嘅。係啦，咁我哋依家落車睇一睇。我哋依家咧就嚟到呢個中山站嘅樓下啦。咁我哋啱先喺保利天郡過嚟呢邊咧，就只需要10分鐘嘅車程。咁我哋除咗揸車之外嘅話咧，我哋仲可以考慮 call 車出行。咁由保利天郡 call 車嚟到呢邊嘅話咧，就4點幾公里。咁過嚟嘅話咧，只需要9蚊雞左右就可以嚟到呢一邊噶啦。咁除咗我哋揸車啦，同埋我哋 call 車之外嘅話咧，我哋仲可以坐公交出行嘅。咁坐公交車咧會有少少兜路下，可能個時間會比較耐啲。咁如果你喺深圳嗰邊過嚟嘅話咧，我哋都可以行深中通道，都可以過嚟到保利天郡呢邊，都係好方便嘅。咁講翻嘅話咧，就係我哋呢個中山站嘅話，我哋可以接駁住珠海北站啦，同埋廣州南站。咁如果我哋香港嘅街坊過到嚟呢邊咧，我哋可以由西九龍坐到去廣州南站。咁由廣州南站再過嚟我哋中山站咧，只需要40分鐘嘅時間。咁西九龍我哋去廣州南站1個鐘，嚟呢邊40分鐘，翻保利天郡10分鐘，2個鐘之內我哋完全就可以翻到屋企啦。所以呢個時間咧係咪好方便呢？咁如果你係喺廣州通勤嘅，咁我哋由廣州坐翻嚟呢邊都係40分鐘，所以嘅話咧可以享受2個城市之間一個利好。所以呢個交通嚟講咧，真係冇得頂啊！咁講咗咁多，中山依家都講緊咧，我哋喺呢個廣州地鐵18號線嘅。咁廣州地鐵18號線依家個進度喺邊呢？我哋喺我哋嘅右手邊就會見到我哋嘅中山站。依家我哋可以過去實地嗰邊睇一睇依家最新一個工程進度。咁我哋依家就出發去翻呢一個中山站嗰邊睇啦。咁講翻呢個停車收費嘅問題先，我停咗39分鐘，收咗我2蚊4。呢度咧講翻個收費標準，呢度個收費咧半個鐘之內咧係免費嘅。咁我哋超過半個鐘之後咧就要計費噶啦。咁但係如果我哋去廣州通勤，或者我哋有陣時翻香港嘅，其實喺呢度停咗部車停24小時咧，收費嘅話咧就只需要30蚊。咁如果我哋係停1個月嘅話咧，就只需要有月租嘅，就300蚊就可以噶啦。係啦，所以嘅話咧，如果你經常有呢個時間往返嘅，去廣州又好啦，包括嘅話就翻香港又好啦，咁你可以考慮下呢個月租。咁如果唔係嘅話就日租就 OK 啦，24小時先30蚊嚇。我哋依家就嚟到咗呢個中山地鐵站嘅門口，本身我哋係想入去嗰邊拍一拍呢個施工進度嘅。但係保安哥哥話咧，要領導級別以上嘅人先可以入去拍攝喎，咁我哋入唔到去，冇辦法啦。咁喺呢度咧，我哋插播一條消息。呢條消息係咩消息呢？本身我哋廣州地鐵18號線咧，講緊係27年年底之前會通車嘅，但係因為依家有啲因素嘅話係影響咗我哋呢個完工期，係去到28年年底或者係29年年初嘅。咁具體係咩原因呢？係有2個嘅。咁第一個嘅話咧，係因為我哋南沙嘅土地地質嘅話咧就比較遠啲嘅，所以呢一度嘅地基嘅話咧，可能仲要加固，所以單係南沙呢一個地方嘅話咧，就已經係影響延期1年嘅工期啦。咁第二個咧係因為呢一條地鐵嘅話咧係涉及到廣州啦，仲有我哋一個中山啦，仲有珠海呢邊嘅。咁聽聞珠海嗰邊一啲原居民，因為你要去搬遷啊，要去拆遷，要去徵地呢啲問題嘅話咧，都喺嗰度投訴緊嘅，所以呢一個嘅話仲溝通緊，所以具體係幾時咧？呢個暫時未知。不過依家講話咧就
就去到28年年底到29年年初正式就可以通車噶啦。保利天郡呢個樓盤本身就係我哋保利央企天字系列嘅高端改算盤，咁我哋係專梯入戶超大園林，自帶埋恒溫泳池嘅會所，89平方到150平方嘅3房到4房，全部都係現樓現貨，自住通勤養老都非常之適合。如果我哋經常往返灣區，需要搭到呢個輕軌返香港、深圳嘅朋友，呢個樓盤交通真係好均勻。想要戶型圖、實地試駕嘅，可以隨時預約我睇樓啦。